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小區嘅正大門啦，叫西南門。咁一入門呢，往左手邊轉呢，就係入去我哋1期同埋3期嗰個小區嘅。咁呢條路呢，就係通往我哋嗰個別墅區嘅。咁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呢，係可以睇到我哋呢一棟建築物呢，就係以後我哋嗰個小區嗰個會所嚟嘅。咁暫時呢，因為成個小區仲未完全起好建好呵，所以呢個會所暫時未開放。但係呢度呢，以後規劃呢，係我哋做過成個小區個會所嘅，非常之靚啦。依家暫時呢，係用作物業嘅收樓處啦。咁依家買樓呢，到時收樓呢，就會喺上面搞手續嘅。依家呢，係嚟到我哋嗰個游泳池呢個位置喎。呢個游泳池呢，叫做無邊際游泳池。點解叫做無邊際游泳池呢？因為喺我哋嗰個游泳池呢個位置呢，游水呢，佢個視覺景觀呢，就啱啱好同我哋呢個東江呢係呈一條水平線嘅，所以叫做無邊際泳池。咁泳池個每年嘅開放時間呢，就6月份開始對外營業嘅。咁收費呢，單次收費呢，我哋係25蚊一次嘅收費嘅。下面呢，仲有一個小朋友嗰個玩嘅波波池嚇。如果晚上呢，喺呢度游水嘅話呢，咁呢就着晒燈啦，同埋我哋啲樓都着晒燈啦，嗰個景觀呢係非常之靚噶。游泳池呢個出門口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出翻嚟我哋呢條江邊綠道嘅。咁依家我哋企喺呢個位置呢，係屬於我哋小區嘅一條私家綠道，全程呢大概有1公里長，周邊都已經做好綠化噶啦。可以睇到呢，依家係下晝4點鐘都開始有人開始喺呢邊散步噶啦。晚上呢，可以行出食完飯之後呢，可以喺呢邊江邊呢邊散步啦。咁正對住呢，就係我哋睇到嘅，就係我哋嗰個東江啦。平時我哋飲用水呢，就係我哋條東江水啦。咁江邊下面呢度呢，仲有一條綠道嘅喎。呢條綠道呢，全程大概有10公里長，係屬於我哋一條市鎮綠道嚟嘅，可以圍住我哋成個呢個新城區呢邊呢，繞場一周，大概就有10公里嘅。咁平時好多人呢，都會喺度踩單車啊，同埋釣魚啊，都係一種非常之休閒嘅活動嚟噶。呢個位置呢，係屬於睇我哋嘅東江呢，係屬於成個江面最闊嗰個位置。前面呢，就係我哋呢個鯉魚洲島。咁平時呢，都會有人喺對面個碼頭嗰邊呢，係坐船上去個島上面玩嘅。咁島上面呢，仲有農家樂啊，嗰啲遊樂設施嘅。喺呢度平時喺呢邊呢，吹下江風呢，都非常之舒服同埋寫意噶。新鴻基龍匯呢個樓盤呢個賣點呢，就係我哋呢個東江嘅江景，同埋呢園林綠化。成個樓盤呢，佔地有10萬平方啦，有35%嘅係做咗我哋嗰個園林花園嘅，綠化率非常之高。跟住落嚟呢，就呢條片呢，就帶大家參觀翻呢個小區個園林景觀啦。